Hello Vincent，你呢排點樣啊？有冇發生啲咩開心唔開心嘅事啊？近排有啲唔開心。哦，係咩？係啊，你唔開心嘅嘢，你想唔想同我分享下？好啊，最近咧，即係我個 friend 隊啦，即係自己約咗出去玩咯。跟住我唔知喎，即係本身我哋係11個人一齊玩嘅，跟住有啲人就去咗馬會跑馬，有啲人就去咗澳洲咁樣，跟住本身都已經夠散㗎啦，跟住剩低嗰啲人仲要玩小圈子咁樣，跟住我好唔開心喎，因為我對佢哋都即係感情好深。哦，聽得出你係感到好可惜同埋好失望咯，即係佢哋出去玩竟然唔如你咁樣。係啊，真係啊，即係本身一堆人一齊玩㗎嘛，咁無啦啦就搞杯葛咁。係。即係佢唔係淨係唔叫我，佢都有唔叫另一個嘅，但係都係唔開心咯。即係好地地一齊玩，點解要無啦啦咁樣搞杯葛咁？哦，我感受到你傷心喺入邊。咁嗯。但係你介唔介意講下你面對呢個事件嘅時候，你有啲咩情緒啊？除咗唔開心之後。我一開頭聽到我係嬲咯，係我好嬲咯，真係心諗，嗯。喂，點解唔叫得我啫，大佬？即係好似我有同佢哋無仇無恨咁樣。嗯。跟住之後就好似釋然咗咯，即係算啦咁冇，咁佢唔叫我係佢嘅選擇嚟㗎嘛。係。係啊，就係咁。即係你覺得啊，既然佢哋唔叫我，就算啦。係咯，都咁冇得夾硬塞入去。其實你有咁樣嘅心態都已經好好咯，即係你可以釋懷到，哦，原來佢哋唔叫我，咁就算啦，由得佢啦。咁但係你有冇嘗試過話同佢哋溝通啊，或者其他方式去問下佢哋點解咁做？冇啊，其實都好複雜啊，個關係，即係有一個女朋友又同即係我嗰班 friend 另一個人嘅女朋友鬧交咁樣，跟住就想避咯，跟住就其實已經開始散散地啦 feel 到，但係中學都玩咗3、4年，都唔想咁快散住，但係我覺得自己冇咩嘢可以做到。哦，即係你覺得好無力喺呢件事件入邊。係啊，真係啊，即係睇住以前大家一齊出去玩咁樣，可能一個禮拜每日都見大家，可能一個月都見唔到一次，跟住咁難得出去見一次，仲要係都唔齊人。係啊。好，真係失望，係啊，真係。好失望，即係呢個 group 咁快，係啊。見友情咁難得，結果散咗咁樣。係啊，真係。係，你有冇試過咩方法去維持啊？我去揀咗啲我可以維持咯，即係例如某啲 friend 我係特別即係即係同佢 close 嘅，咁我就會主動去揾佢哋咯。但係如果嗰啲即係都唔係特別 close 嘅，即係自己出去玩嗰班，我就唔會咯。即係就算嗰個喺澳洲嘅，我都會間唔中去 call 下咁樣。跟住喺馬會騎緊馬嗰個，我都有揾佢。其實你都好努力去維持緊呢啲關係啦，你都好犀利啦。其實即係去澳洲，你都可以 keep 住同佢 contact 到，跟住又去關心唔同嘅人，其實你已經做得好好啦。咁同時我都啱啱留意到你話有啲去咗跑馬，有啲去咗澳洲啦。咁除此之外，其他 friend 係咩情況咧？有一個就讀書唔係咁叻啦，讀緊 Form 5嘅，但係即係佢喺其他學校，即係唔係我本身嗰間學校。有一個就係留咗年班讀緊 Form 6嘅，跟住而家其實真係個個都唔一樣大學，一個喺恒大，一個讀緊 CIE，跟住我讀緊 CC，跟住有啲人讀 MU 咁樣，真係好難約出嚟咯。以前係真係可能日日食飯都一齊食咁。係。即係因為學校唔同，所以就好難約。係啊，真係啊。即係你都試過約佢哋？有啊，我成日都叫佢哋啊，但係佢哋一係就話咩啊好忙啊咁樣，一係就即係我啱都話有啲隱藏嘅嘢，咁佢哋又唔肯同我講，跟住就有啲分歧咯。但係，唉，唔知啊，都唔想咁快就散啊。哦。即係你有個疑惑喺度，點解會發展到而家咁樣？係啊，同埋我都唔明佢哋點解即係好似對呢段關係唔係好 care 咁。即係我覺得我已經好俾心機，即係我差唔多係每隔一個禮拜，喂，出唔出嚟玩啊咁樣，跟住個個都
唔得閒啊，下個禮拜先啦，成 break 先啦，考完試先啦咁樣哦喺度拖，推但係搪係啊，明明就即係佢哋有 post story 都係自己去玩嘅喎咁樣，哦真係覺得好似喂你都冇心維繫呢段關係嘅哦，即係覺得哇，自己咁認真去維持呢段感情，但係結果佢哋就咁樣對你，係啊，係咯，好其實我都 feel 到你好用心機咯。你已經喺入邊即係每個禮拜都約佢，跟住其實佢哋有冇揾過你傾偈啊？有啲人咯，都係我覺得我重視嗰班咯，就係我啱同你講，我會主動揾嗰啲咯，佢哋都會揾我傾偈嘅。但係其他就唔知係咪鬧交定點，都冇乜點 contact，喺個 group 度都唔係點講嘢。所以我哋近排就整咗個 IG account 咧，我同我 friend 就話每人即係出2日 post，就係 post 自己嗰日做咗啲咩咁咯。即係係啊，真係幾好玩。跟住話好，即係俾大家知下，即係大家嗰日做緊啲咩。係啊，好似都好咗啲嘅。其實你哋諗到呢個方法都好犀利咯，真係。我都即係敬佩我 friend。係啊，即係好少人都諗到呢啲嘢，可以想知道大家近況。咁同埋我啱啱留意到你話，即係除咗個別11個 friend group 啦，但係得幾個係同你 keep 緊 contact 啦。其他人咧？其他佢哋有自己小圈子咯，即係佢哋會自己約出嚟玩咯。跟住就我都唔知點解要無啦啦咁樣分圈子嘅。分割。係啊，真係，好似就分咗2批，就係一批就係我同我班 friend，跟住另一批就係佢哋咁樣。但係本身就係大家都一齊玩咁。哦，即係本來大家一齊玩，而家就變到大家分散咗咁。係啊。中間有冇發生啲咩啊？係咪發生咗啲咩咧？都可以話有嘅。即係喺 Form 6嗰陣時啦，就同我 friend 鬧交咯，因為即係中意咗同一個人咁樣，跟住嗰陣時就直接分黨結派咁樣，一批係撐我嘅，跟住一批就喺度聲討我，跟住撐我嗰班就係同我 friend 嗰班。跟住其實自從呢件事之後，好似都大家有個隔閡咁咯，即係做咩好似都多層 filter 啊！即係以前係真係乜都唔會咁講，而家我覺得係啊，真係而家連真心話大冒險都唔會玩，唔敢玩，飲醉酒都唔敢飲醉，驚鬧交咁樣。係咯。好大個 gap 喺度。係啊，真係，即係而家都可以話同嗰個人，即係個人傾翻偈，但係都係 feel 到。好似有埲牆洞喺我哋2個中間咁咯。咁快？8分鐘啦已經。我係咁鳩啊，咪就係。